上集講到，我哋請緊殺手保安。誒，你馬雲？吳生，好耐冇見啊，吳生，乜你都喺度做咩？我諗你都明白晒啲基本嘢㗎啦，嗬？冇錯，我就要成為世界第一嘅保安，殺手啊！殺手保安。嗱，而家俾定啲資料你先啦。哇，咁大沓嘅？哦，唔係好多啫，萬鳩幾條咁啦。嚇！嗱，第一條咧，殺手話必須要揾到個女伴先喎。第二條咧，你一定要揾到你嘅武器供應商，要合法嘅。我哋全部都要有招標過程。咁就去到咧第19999條啦。喂，醒啦喎！咪喐，探熱。咦？探你個頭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講埋個強積金先。呢啲嘢唔使講啦，總之你話俾我知幾時可以翻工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殺手咧就冇固定嘅工作地點嘅，邊個 call 你去邊度就要去邊度噶啦 ，OK？咁興奮？保護要員，好有型啊！梗係啦。嗱，幫我填埋咧呢份文件先。嗱，喂，呢度咧呢個位係填姓氏嘅，唔係性別啊。OK？先生，你叫咩名啊？保安保安係姓咩？姓吳啊，吳保安，係保護個保，安全個安，冇錯英文名咧？保安吳保安 NG 係 OBO ON 係有冇別名？別名啊，security OK，